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雷心月。今日我喺 Target 買咗呢個 Meow Meow Mystery Plushie，呢個係 Ice Cream Limited Edition。今日我哋就會開呢個。呢個就係咁嘅，呢度有咁多個，我好想要呢度呢一個。好，我哋就開始拆啦。我哋拆開咗就見到咁樣嘅，我就而家開呢度有一個開口位，但係都可以用膠卷。今日我就攞咗呢個，係我想要嗰個。如果你想睇多啲我哋嘅 video 咧 ，make sure to like, subscribe and share。拜拜。